大家好，今次做嘅係芒果糯米糍。首先將材料入邊嘅椰漿、水、油同埋糖煮滾，然後倒入已經預先篩好咗嘅糯米粉入邊攪勻。搞到冇晒白色嘅粉粒呢，就差唔多啦。然後預備一隻碟，上面搽啲油，跟住就可以將糯米團放上去。將佢平均咁鋪勻，等陣間蒸嘅時候呢，就會受熱平均啲啦。放入滾水入邊蒸，大概蒸20至30分鐘。蒸好之後呢，我哋可以用筷子試下佢夠唔夠熟啦。如果吉入去之後呢，個糯米團係好黏咁樣，成個黏起咗嘅話呢，咁就需要再蒸耐少少時間。咁而家咁樣就差唔多㗎啦。然後我哋要將個麵團攤凍。如果想快啲嘅話呢，可以好似我咁樣啦，放喺冰水上面坐凍佢，然後就可以預備包啦。包嘅時候呢，要戴手套，同埋台面上邊要鋪保鮮紙，因為呢個糯米團係會好黏㗎。如果你唔戴手套嘅話呢，係好難包得到。將佢搓成長條形啦，方便陣間可以平均咁樣分成一份份。呢個食譜呢，大概可以分到12至到16份嘅，睇下你想包大粒啲定係細粒啲啦。攞一份將佢壓成圓扁形啦，咁周邊嘅位置呢，可以將佢壓薄少少嘅，咁陣收口嘅時候就會靚啲。然後放芒果，咁小心啲呢，唔好俾芒果嗰啲汁呢揩到周邊嗰啲位置。如果整濕咗邊邊嗰啲位呢，佢就黏唔埋㗎啦。包好之後呢，可以將佢輕輕咁搓圓啦，然後就可以放椰絲。將多餘嘅椰絲呢揼返出嚟啦，順便可以再將個形狀整得圓啲靚啲，咁就整好㗎啦。